大家好，我係荃灣耆康會嘅康體指導員，我姓陳嘅，叫陳玉君。大家好啦，歡迎今日嚟到護老者嘅月會啊！我今日啦就會喺呢度同大家講一啲日常生活運動需要注意嘅事項啊，同埋亦都會示範一啲簡單嘅運動啦，例如伸展啊，仲有一啲運用橡筋帶需要注意嘅事項等等嘅。好，咁首先啦，我哋就講一講日間呢一個我哋中心日常運作啊，做運動嗰陣時需要注意嘅事項係啲咩啦？咁咧，首先第一樣啦，我哋參加活動之前啦，咁都需要了解到自己身體上邊係有啲咩嘅狀況啊，咁都需要注意嘅喎。例如啦，一啲長者啊，唔多唔少都可能有一啲長期病患嘅，例如一啲心血管疾病啊，例如高血壓等等嘅。咁如果出席活動嗰陣時，自己發現有少少頭暈身慶唔舒服咧，咁要點做咧？冇錯啦，就係要適時去睇翻醫生啦，同埋咧就要問翻醫生咁我可唔可以去做運動呢啲要注意翻自己嘅身體嘅狀況，要適時咁樣作出調整嘅。就算喺課堂當中啦，就好似我平時上堂咁樣啦，都會同大家講阿 Sir 講係咪一定要做晒咧？就唔係嘅，要因應翻自己嘅身體狀況，作出翻相應嘅調整，咁先係最適合自己嘅運動啊！另外啦，就係做運動就好似我哋啲報名表上邊一樣啦，都會寫明係會做咗一啲咩運動例如係需要高強度嘅，定係一啲簡易嘅運動咧？咁大家都要細閱運動上邊嗰啲簡介資料咁慎防咧就參加咗一啲唔係咁適合自己嘅運動啦，例如有一啲行山班組又或者係遠足等等嘅。咁呢啲咧都需要自己注意翻。如果對嗰啲運動好有疑問嘅，咁都需要查詢翻先再作參與另外啦，咁我哋做運動嗰陣時都有一定嘅裝束嘅，就唔可以着拖鞋嗰啲嘅，知唔知點解咧？因為着拖鞋啦就會好危險嘅，腳趾外露之餘啦，行嗰陣時仲會跣下㗎，會喺個鞋面上邊。所以咧係唔適合做運動嘅。另外啦，大家都可能會成日着牛仔褲牛仔褲咧就會太緊所以建議大家都係着翻一啲輕便嘅衣服，就唔好太緊身另外啦，鞋都要揀一啲防滑物料嘅鞋盡量定期睇一睇自己個鞋底係咪光滑如果係太光滑嘅，啲坑紋冇晒啦，咁就要適時去更換另外啦，我哋做運動記得唔可以食太飽去做運動如果唔係咧，啲嘢都仲未消化，晾住咗喺條食道嗰度，跑下或者做下運動，飯氣就會攻心，好容易會嘔唔舒服㗎另外啦，做運動嗰陣時，十分強調嘅就係循序漸進唔好人哋做得好勁，你又跟住照做，要適合翻自己嘅節奏，要同人哋講翻話我做唔嚟要適時咁樣講翻自己嘅狀況係點啦，要同導師或者在場職員講翻，切勿麻木跟從記得大家做嗰陣時做運動例如唔一定係參加中心運動嘅，就例如好似喺屋企做一啲簡易嘅運動嗰陣時，都記得啦係喺燈上邊定係喺周圍如果係屋企企嘅運動無論企定係坐都要留意翻自己周圍會唔會好多雜物咧，好多障礙物如果好多嘅話，咁點算咁嗰個地方就唔適宜噶啦。如果唔係咧，可能做下伸展運動，一隻手打到一啲雜物咧，咁就好容易整親，或者閃避嗰陣時又容易咬親記得做運動嗰陣時要揀翻一啲適合嘅場所。如果我哋有一啲運動咧係需要埲牆嘅，或者需要結實嘅平面咁你記得要揀一啲可靠嘅櫃或者係牆相信大家都可以分辨到。
記得嚇，做運動嗰陣時要根據翻導師啊或者職員嘅指示去做啦，唔好操之過急啊！最緊要係循序漸進，慢慢學習，咁就可以㗎啦。千祈唔好過分投入，樂極忘人啊！如果唔係就會好容易產生意外㗎啦。希望大家知道呢啲日常嘅小知識之後啦，喺做運動上面都能夠得心應手啦，能夠慢慢越嚟越健康啊！接下落嚟啦，我就會同大家展示一啲簡單嘅伸展運動先，之後就會講一啲橡筋帶注意事項啊，同埋做運動咁樣嘅利用我哋橡筋帶。好，接下落嚟啦，我就會介紹一啲喺椅子上邊做嘅伸展運動啊！大家注意啦，記得啊，我哋做運動嗰陣時啊，腰背要自己俾少少力，坐出少少啊，唔好挨住張凳啊！挨住張凳做運動嗰陣時嘅效果唔好之餘，特別係用力嗰陣時啊，好容易扭親條腰㗎嚇。咁要注意啦，記得我哋淨係坐半張凳。之後腳仔兩邊分開少少坐，個人坐直，條腰長期要俾力嘅定住。好，第一個部分咧，我哋就會教頸部嘅拉伸啦。頸咧就會分為多個方向嘅，我哋條頸啦可以360度咁轉啦。所以訓練條頸嗰陣時，拉筋啊就有多個方向，可以慢慢咁樣拉進我哋唔同嘅方向啦。首先第一個啦，大家成日做嘅就係昂高頭，眼睛望天花板，大約啦會維持15秒。當大家做嗰陣時啊，我哋亦都可以留意一下，做嗰陣時啊，可以加埋我哋雙手擺喺我哋鎖骨嘅位置，然之後輕輕用我哋指尖扶住我哋啲鎖骨，然之後向上壓，然後大家就會感受到呢一度嘅拉扯，頸嘅前方拉扯咧係會多咗嘅。好，下一個啦，我哋就教左右兩邊啦。左邊先，係啦，個頭輕輕向左方挨落去，同樣都係大概15秒。左邊嗰陣時啊，我哋就可以挨之餘啦，我哋隻手啊，隻右手可以擺喺我哋背後，係啦，擺住咗嗰陣時，我哋隻手咧就可以輕輕咁樣放喺度，就唔使做其他嘢噶啦。呢個係進階版，咁我哋咧再嚟挨落去咧，咁嗰陣時膊頭同埋頸嘅肌肉連接嘅位置，拉扯咧就會更加多、更加充分。往後啦，當大家做得都得心應手啦，咁我哋就可以配合埋頸部嘅輕輕旋轉，眼仔向上向下望，帶動我哋頸部嘅肌肉，再做一啲些微嘅調整。咁呢一度咧就會拉得更加多、更加酸軟嘅。記得下大家唔好太大力去拉我哋頸部啊！我哋只需要利用自身頭部嘅重量，輕輕聚住就可以㗎啦。好，我哋轉邊到另一邊右手，好，右手邊挨落去，個頭挨落去右邊，
樣係15秒。好，之後慢慢起翻身。同樣地啦，我哋都可以利用隻手擺喺我哋背脊，然之後加強呢一度嘅拉扯，壓落去，大家就會覺得哇，會再酸啲，再緊啲。記得啊，時刻都要保持我哋腰背微微挺直，再配合埋我哋眼仔向上向下望，帶動翻我哋頸部少少嘅肌肉碌動。好，去翻中間，再嚟一個就係大家經常做嘅耷低頭。耷低頭咧，我哋可以收一收下巴，望住地板。千祈唔好我哋拉緊頸後側嗰陣時，刻意昂高隻眼啊，咁樣咧就唔符合嗰個結構啊。咁我哋咧順住個方向望嘅。好，慢慢抬翻起頭。好，我哋耷低頭啦，都有一個進階嘅，就係大家耷低頭之餘，輕輕用隻手放喺我哋腦嘅後側，輕輕就可以㗎啦。千祈唔好大力撳自己嘅頭啊！如果唔係咧，就好危險㗎啦。好，下一個啦，就到我哋手嘅部分啦。手我會打側做示範嘅。手啦，我哋同樣都係坐直嘅，坐出少少啊。之後兩隻腳打開，之後啦，我哋手輕輕兩邊一齊向前打圈，去到前方嗰陣時，我哋縮縮膊頭，少少彎曲，打翻開，手盡量兜後，再去翻前，再向後，再向翻前。大約會做1分鐘，慢慢做就得㗎啦。呢個動作千祈唔好快，盡量啦。我哋試下唔同嘅角度，都盡量帶動我哋手臂嘅喐動。千祈唔好咧，隻手彎曲啊！我哋盡量揈多啲，揈得圓啲隻手，非常好啊！好，之後啦，我哋就會反方向嘅。但係啦，有陣時大家一齊做運動啊，同啲朋友仔嗰陣時，可能喺間房度啦，或者喺間我哋活動中心嗰啲房啦，咁範圍就細啲嘅。發現啦，隻手張開嗰陣時，轉圈嗰陣時可能會打到前後。咁我哋啦就可以將隻手拍埋喺自己膊頭嗰度，係啦，同樣地都係向前轉動或者向後，因為我哋啱啱做咗向前啦，咁我哋依家就會向後噶啦。同樣地，都係盡量將隻手臂畫大啲、畫圓啲，都係一齊做1分鐘嘅。今次向後嘅話，記得膊頭、背部嘅肌肉有一個延伸夾埋去嘅。背脊會用力，之後再延伸，背脊用力帶動，夾一夾，非常好啊！堅持多一陣。係
係啦，今次嘅動作咧都係慢慢做就可以啦。好，好，下一個動作啦，我哋都轉動埋我哋肩膊嘅關節啦。咁下一個咧，我哋就會手部就會打個交叉嘅，係啦。右手伸直，左手咧就喺我哋右手嘅外側包埋我哋隻右手，抱緊啲，自己抱實自己隻手就可以啦。喺入邊嘅手放鬆就得㗎啦，唔使用力，再兜翻埋，放鬆，係啦。feel 到我哋呢一度啊，後方都會有啲拉扯就可以㗎啦，輕輕都係大約15秒。好，之後我哋就會轉邊到左手伸直，右手又勾翻埋嚟，抱翻實自己隻手，再嚟15秒。好，之後我哋放翻起隻手。咁我哋啦，上半身就做完啦，仲爭我哋軀幹嗰部分啦。軀幹咧，大家就可以企起身啦。如果唔方便嘅，咁就繼續坐低就可以㗎啦。好，軀幹嗰部分啦，我哋就會企喺度啦，雙手微微打開就可以㗎啦。然之後向左邊旋轉，前後手拍翻埋，盡量啦，順住個方向望。繼續摸，我哋會一齊做15秒嘅。好，開始。好，慢慢呼氣翻嚟。好，再做埋右邊，打開，轉向右邊，前後手記得摸翻自己嘅肚仔或者條腰，順住個方向望就可以啦。慢慢轉翻嚟，好，其後啦，我哋就可以坐翻低。之後啦，到我哋腳仔嘅部分啦嚇，大家要注意安全啊！好，到我哋腳仔嘅部分，嗱，我哋就可以一隻腳前勾起，對住個方向啦，一隻腳收埋。一隻腳向前勾起，腳尖記得要勾起啊！然後啦，我哋雙手擺喺我哋伸直咗嘅腳，即係我哋依家伸咗隻右腳，我哋就擺喺右邊嘅盤骨位置，然後坐出少少啦，呼氣落，望住我哋指尖嘅方向，大約維持15秒就可以啦。好，之後慢慢起身，好，收翻埋，好，再到另一邊轉邊，同樣地對腳尖勾起，好，預備呼氣落，我哋重心啦要擺喺我哋另一隻平放嘅腳嗰度嘅，記得啦，腳尖盡量勾起啊，唔好放平啊。
好，之後大家慢慢可以起翻身啦。嗱，要注意下，因為我哋每個人嘅活動度都唔同啦。咁我哋可能有啲人落腰嗰陣時，即係我哋向前挨嗰陣時，挨嘅幅度唔同嘅。有啲人可能喺呢度就已經完啦，但係記得我哋都係順住個方向，望住我哋個目標去。就算你係咁直嘅，咁我哋練多幾次，做多幾次都可以慢慢再落啲，拉翻鬆我哋腰背腳嘅肌肉嘅。好，去到下一個環節啦，就係用我哋橡筋帶嘅部分啦。好，我哋橡筋帶嘅部分咧，最主要啦就係教大家點樣可以捉實我哋條繩，係啦。咁咧，因為大家啦，我成日見到大家用橡筋帶嗰陣時可能未必捉得實條繩喎，係啦。因為咧，我哋做橡筋帶嗰陣時，大多數都係會捉實條繩，然之後再做運動嘅。所以捉呢一個動作啦，好基本，亦都係好重要嘅。咁啦，大家有陣時可能條繩太短喎。又或者唔想翹得隻手咁實嘅，咁就會咧呢一隻手指仔翹。但係當我哋翹得耐、做得耐嗰陣時，隻手指就會開始充血㗎啦，就會開始紅然之後會越嚟越變色嘅，咁樣咧就會亮起咗一個警號因為我哋勒住隻手指勒得越耐咧，危險就會越高㗎啦。咁大家咧就好容易發生意外咁我都希望大家用橡筋帶嗰陣時，我哋可以放開一邊，翹咗一邊先，係啦。最好係搭晒我哋手掌嘅位置，搭好咗，翹好咗一邊啦，然之後再到另一邊，咁再翹好佢。咁當我哋翹好咗之後，條繩啦就唔會勒住我哋啲手指同埋捉嗰陣時大家都可以捉得好啲，再穩陣啲嘅。好，接下落嚟啦，就會既然都捉咗條繩啦，我哋就一齊做一做運動。好，第一個動作咧，我就會教打橫拉一拉，就係條繩，我哋伸出嚟，低過我哋膊頭少少，然之後條繩好似我哋膊頭咁闊。如果條繩好似陳生咁長嘅，長過膊頭咁我哋翹嗰陣時又可能會太大嘅，翹得太短嘅，咁我哋就可以兩邊輕輕捉一捉，咁條繩就會開始縮短嘅啦。大家都可以運用呢個小技巧喺唔同嘅動作上邊條繩嘅調整。好，之後微微向外拉開，盡量拍埋我哋心口，然之後定住再出翻嚟。好，然之後再拉，定住，好，再出翻嚟。好，大家記得我哋要隻手微微打開嘅，微微打開，唔好高過膊頭輕輕就可以㗎啦。好似我咁，然之後再向外拉開條繩，然之後佢就會貼埋嚟我哋心口嘅位置，咁就好㗎啦。咁咧，每次做呢個動作可以做12下。如果覺得自己可以咧，啲動作仲可以慢慢加上去好，我哋下一個動作咧就會練我哋嘅三頭肌。好，而家做示範先。大家記得坐嗰陣時咧係正向咁樣坐我示範先咁樣嘅啫。好。我哋隻右手就會捉住條繩啦，左手都會捉嘅，係啦，捉翻適當嘅長度。之後隻右手就會抬高啦，呈90度角嘅。之後啦，左手就會捉實條繩，唔會上下喐動嘅。我哋喐咧，就係喐我哋右手手前臂呢一個位置上下喐動，上臂咧盡量唔好喐固定佢。好。之後我哋就會翹住條繩啦，好似我哋正話所講，翹個圈，再翹個圈咁樣嘅。好，翹咗圈啦，咁我哋放咗上嚟，之後
盡量固定下自己隻手臂啦。然之後就慢慢呢一度固定咗，右手前臂俾力，慢慢向上拉遞上去，唔使直晒啊。然之後慢慢放鬆，好，之後再上，好，再放鬆，再上，再放鬆。調轉另一邊同樣都係啦，要注意翻長度啊，兩邊咧做嗰陣時長度要一樣啊，如果唔係咧，一邊就會大力啲，一邊就會細力啲㗎啦，遲啲訓練落嚟。好，呢一邊都係咁樣啦，同樣地都係托住自己鎖實，係啦，固定住手臂。好，然之後前臂發力向上，用力，好，之後慢慢落翻嚟，再用力。好，再落翻嚟，記得左右兩邊要交替咁樣做啊，唔好一邊做完一下，然之後再轉啊。每邊做完12下，然之後轉另一邊，之後再休息一陣就可以㗎啦。但係可能啦，大家做嗰陣時啊，一開始用橡筋帶咧，唔係做得咁好嘅，亦都係唔知道點樣發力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用我哋嘅水樽啦，嗱，大家個水樽可能唔係咁大個啦，平時嗰啲細細地嘅水樽都可以嘅，但係水樽入邊咧要裝水啊，唔係吉樽咁樣。同樣地啦，都係我哋隻手舉高咗啦，捉住個水樽，舉高，然後我哋就可以捉住自己嘅手臂，係啦，咁樣就固定咗我哋前臂呢個位置，好似望到對方嘅，係啦，然之後再將我哋隻手慢慢向上帶，再落翻嚟，再向上帶，再落翻嚟，再向上帶，再落翻嚟。成個動作慢慢咁樣做就得㗎啦。呢一個咧都係新手可以試下個動作，就可以防止我哋手臂亂喐啦，亦都可以訓練到我哋三頭肌咁樣嘅。好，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多謝各位收睇啊！